Hello，同學仔早晨啊！如果喺度嘅同學仔咧，可以咧開一開個咪，俾我知道你喺度啊！係咪歐雲啊叫嗯？Hello，Hello，，Hello，之前有冇玩過編程啊嗰啲嘢㗎？之前有玩過一兩次，有玩過一兩次。好，玩過啲咩？Scratch Junior 啊嗰啲？都有玩咧，有啲Tinkercad 啊嗰啲。哦，Tinkercad 嗰啲都有玩嘅。哦，咁今日應該個呢個 workshop 應該難唔到你咯，可以試下跟住一齊做完之後咧，如果你有啲特別嘅想試咧，或者加嘅嘢都可以試下自己玩嘅一陣。嗯嗯，咁我等多一陣先，我哋好快開始啊！嗯好啦，咁同學仔咧可以先入咗 Scratch 呢個平台先啦。咁喺而家螢光幕上面咧已經有個網站噶啦。咁或者可以去 Google 咧 search Scratch 啊，CRATCH 嘅。咁咧就會揾到呢個網站噶啦。咁揾到呢個網站之後咧，大家可以先登入咗你嘅網頁先啦，先登入咗你個 account 先嘅。Hello。，Hello，好，啱啱入嚟嘅同學仔都可以先入咗 Scratch 嘅平台先嘅。咁咧，咁個網站會喺熒光幕上面啦，或者可以去 Google search Scratch 都可以嘅。咁我過多1至2分鐘之後咧，就差唔多開始㗎啦。
好辣咁，歡迎同學仔參加今日嘅 Scratch 線上工作坊啊！咁今日咧，我哋適逢嚟差唔多係萬聖節嘅時間啦，咁所以我哋今日係會教一個咧 Scratch 上面點樣去整一個萬聖節接糖嘅遊戲嘅。咁啦，俾到大家睇多次啦。咁咧就我哋今日咧係會用 Scratch 嘅平台嘅。咁如果大家咧方便嘅話咧，都可以而家揾一揾咧 Scratch 嘅平台啦，Google Search SCRATCH，或者跟住熒光幕上面咧去打呢個網站就可以㗎啦。入到去之後咧，大家可以咧去首先登入咗大家嘅嘅帳號先啦，或者如果你未玩過 Scratch 嘅話咧，亦可以透過同樣嘅位置 sign in 嘅位置或者 join Scratch 嘅位置咧，去創建翻新嘅帳號嘅。咁因為咧呢一堂咧，我哋整嘅作品咧係之後咧會有個小比賽啦，俾大家咧去 upload 翻去分享翻大家嘅作品咧，去嘗試去贏一個小禮物嘅。咁所以大家記住啦，記住要登入或者創建咗個帳號，要 save 低自己做完嘅 project 啦，或者做完嘅項目嘅。咁之後咧就可以 upload 翻上去我哋一陣間俾大家嘅網上平台啦，咁就可以做到我哋參加到嗰個小比賽咧，咁就可以分享大家嘅作品啦，同埋嘗試贏小禮物嘅。咁俾咗少少時間大家咧去入咗呢個平台先，我見到啱啱都有新嘅同學仔入到嚟。咁而家熒光幕上面咧就有個連結啦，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如果本身已經有 Scratch 嘅帳號嘅話咧，可以撳 sign in。如果本身係未玩過 Scratch 嘅同學仔都唔緊要嘅，咁可以試一試去撳一撳 Join Scratch 呢個位置去創建翻一個新嘅帳號先嘅。咁今日咧嘅課堂啦，咁就因為比較特別嘅情況啦，咁所以咧時間都唔會特別多啦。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有任何問題嘅話咧，可以喺 chat box 可以喺聊天室嗰度咧留言嘅。咁我定期咧都會睇一睇留言室咧會唔會有任何嘅問題咧。如果有嘅話咧，咁我會盡快去回答啦。咁就如果真係喺我講緊嘢嘅時候咧，咁就盡量唔好去開麥講嘢啦，咁費事疊聲或者其他同學就會聽唔到啦。咁如果有比較年紀小嘅小朋友咧，可以請你嘅家長去幫手啦，因為 Scratch 嘅平台咧都比較多嘅操作嘅。咁如果大家需要嘅話咧，都可以揾定家長咧去同我哋一齊玩嘅。咁最後尾咧，我哋今堂嘅課堂咧係會進行錄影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係遲咗入嚟嘅話咧，唔使擔心嘅。咁我哋一陣間咧，遲啲咧會有翻個影片俾大家去重溫翻咧今日嘅課堂啦。咁就去睇翻以啲中間嘅動作啊，或者中間嘅步驟點樣去做嘅，同埋中間亦可以停低啦，去睇一睇一啲示範嘅位置啦，咁就可以睇翻個程式究竟佢點樣砌嘅。咁最後尾啦，咁留意翻今日咧嗰個活動完咗之後咧，係有個小比賽啦，咁大家可以去翻網上面嘅社交媒體啦，去分享翻大家嘅作品咧，去嘗試去贏一個小禮物嘅噃。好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咧會玩嘅遊戲嘅，咁我會首先咧去俾大家咧去有少少嘅示範啦，去睇下究竟我哋今日係玩啲乜嘢個噃。咁今日咧，好似啱啱我哋一開始講啦，咁我哋就會整一個接糖嘅遊戲仔嘅。咁呢個接糖嘅遊戲仔係咩嚟嘅咧？咁咧俾大家咧去睇下玩啊，咁就去研究下咧究竟佢呢個遊戲點過。咁呢個遊戲入邊咧操作咧需要用到咧左鍵同右鍵嘅。咁你而家阿 Sir 啦，咁喺度撳緊左右鍵啦。咁你會見到咧中間咧有個碗仔咧就可以喐緊個噃。咁同時間啦，喺熒光幕上面咧就有個倒數啦，數同埋分數嘅計算嘅。咁而家試下咧，阿 Sir 咧真係去接一接咧啲糖，睇下會發生咩事咯。咁試下淨係接糖先咯。大家會留意到啦，如果就係接糖嘅話咧，佢嘅分數係會升嘅。但係如果有個鬼嗰個咧，如果掂到佢咧，分數係會下降嘅噃。咁最後尾咧喺倒數完結之後咧，咁就會有個 game over 啦，即係遊戲完結嘅界面出現嘅。咁呢個咧就係今日咧我哋會整嘅一個一個遊戲啦。
咁喺今日呢一個鐘頭時間咧，大約仲有50分鐘左右啦，咁就會教大家咧去點樣去整呢一個遊戲仔嘅。等陣啊，咁我開翻個 PowerPoint 下一頁先。咁啦，大家入到去 Scratch 嘅平台啦，大家可以喺上面咧，如果登入咗之後咧，上面有個 Create 嘅，咁撳完 Create 之後咧，就可以整到一個新嘅程式噶啦。咁入到嚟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空白嘅界面啦。咁呢個時候都會同大家去介紹一個界面嘅。咁入到嚟呢個界面之後咧，就係一個新嘅 project 啦。咁最上方咧就係工具列啦，大家可以揾到咧點樣去 save 低你嘅項目啦，同埋揾到其他嘅部分嘅。咁中間都會有個編程區啦，咁編程區嘅位置咧就可以俾大家咧去放低你嘅編程嘅積錄啦，咁你就可以咧去為唔同嘅角色咧去進行編程啦，做一啲指令嘅。咁中間編程區咧嘅左邊咧就會係一啲代碼區啦，咁入邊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編程嘅積木啦。咁每一個積木入邊咧都包含咗嗰啲指令啦。咁大家咧就可以透過拉一啲積木過去編程區咧去進行去俾一啲角色咧去進行一啲嘅指令啦，咁就可以去製造一個編程啦，咁就可以俾佢哋咧去喺個運行嘅時候咧去做唔同嘅動作嘅。舞台區貓仔嘅位置咧就係啱啱咧我哋去做一個遊戲示範嘅時候咧，實際上會見到嘅嘢啦。咁同時間咧，我哋亦可以喺編程嘅時候咧，去試下睇下究竟我哋編程區咧入邊嘅代碼有冇一啲錯嘅位置啦，或者我哋有少少意想不到嘅情況咧，佢需要去更改嘅。咁我哋就可以喺舞台區嗰度試玩啦，然後跟住咧去同時間去做編程嘅。最後尾啦，因為我哋今日嘅活動咧係會有唔同嘅角色出現啦，咁所以咧喺舞台區嘅下方咧係有個角色嘅表列咧，俾大家去親身咧唔同嘅角色，同時間咧可以改 size 啊、改方位啊呢啲唔同嘅嘢嘅。咁喺開始之前啊，我會想大家去做一做少少嘢嘅。咁首先啦，喺Scratch 嘅部分啦，下面角色嘅表列啦，大家會見到有隻貓仔咧有個加號嘅。咁我想大家咧幫手咧去做咗三個唔同嘅角色先嘅。咁喺啱啱嘅示範入邊咧，我哋會有一隻鬼啦，有糖啦，同埋有個碗仔嘅。咁我哋需要加入呢三個嘅角色咧去進行操作嘅。咁首先啦，我哋就會去揾鬼啦。咁大家咧就可以撳咧，下面啦，右下角咧會有個圓圈咧，有個貓就有個加號嘅。咁去 mouse over 佢啦，將個鼠標咧咁去放喺上面，唔使撳住嘅。咁然後上面咧會有個放大鏡啦，可以撳 choose sprite 嘅。咁咧撳完之後咧就可以搜尋啦 ghost，咁就會有隻鬼嘅。或者咧大家可以揾下其他咧大家想要嘅鬼嘅一啲嘅角色啦，咁就去進行一個編程嘅 CD。咁有鬼啦，有碗啦，碗呢度咧就可以撳 bowl 嘅。咁最撈尾啦，糖嘅話咧，大家咧可以試下喺 Scratch 嘅平台度揾啦。如果揾唔到嘅話咧，亦可以 Google Search 揾一揾 Candy 呢一個嘅。咁可以 download 落嚟一陣間咧，去放翻喺 Scratch 入邊啦，咁樣樣嘅。咁如果大家需要去喺 Google 入邊咧去揾一啲相片啦，然後跟住咧去上傳喺 Scratch 嘅平台上面嘅話咧，大家可以跟隨呢一個方法去做嘅。一樣啦，就係 mouse over 去將鼠標去放置喺個貓仔，再加埋個加號嘅上面啦。然後咧，大家咧就會見到咧有喺最上面有個 upload 嘅格掣嘅。撳完之後咧，大家咧就可以放翻上去 Scratch 嘅平台咧進行去除背景嘅動作啦。去除背景嘅動作咧，大家咧就可以用擦紙膠個位置啦，去將白色嘅位置啦、空白嘅位置啦，去拆翻佢嘅。咁呢度咧亦會做一個示範俾大家睇嘅。咁呢個空白畫面啦，喺右下角咧會有個位置咧，可以俾大家去搜尋嘅。咁咧就可以揾到啦。撳完之後咧，佢就會加咗喺螢幕光幕上面噶啦。如果大家見到咧有啲
大家加錯咗或者唔想要嘅，例如一開始隻貓仔嘅話咧，大家亦可以咧喺上面咧撳完揀完之後咧，佢會有個垃圾桶仔嘅，撳完之後咧佢就會問你係咪真係要 delete 佢啦，咁你就撳 yes 嘅。咁大家請注意啦，如果 delete 咗嘅話咧，咁會連埋啲代碼一齊 delete 嘅，咁所以大家要注意啦。咁最拉尾咧喺個表列入邊咧，應該我哋係會有3樣嘢嘅，有隻鬼啦，有粒糖啦，同埋有個碗仔嘅。咁呢個時候俾少少時間俾大家咧去做一做，揾咗呢個3個角色先嘅。咁同時間啦，亦可以同你大家睇下啦。咁喺角色嘅區域入邊咧，如果大家咧見到咧，當我揀唔同嘅角色嘅時候咧，喺上面咧編程區上面咧右上角係會有一個 icon 仔嘅，會顯示翻咧而家咧個編程區咧係屬於邊一個角色嘅編程區嚟嘅喎。咁所以陣間咧編程嘅時候，大家亦可以注意下啦。因為咧唔同嘅角色咧，亦有唔同嘅指令咧去執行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需要去做嘅時候，亦要留意翻究竟咧係用緊唔同嘅邊個一個指令嘅。咁阿 Sir 而家咧亦會加埋其他嘅角色嘅。咁阿 Sir 呢度咧就會想用動力啦去整嘅。咁同學仔會見到啦，去到入到嚟呢個部分咧，加入之後咧，佢 size 有機會太大嘅。咁大家亦可以咧去改翻個 size 啦，去令到佢咧冇咁變得冇咁大嘅。嚟呢度咧，阿 Sir 咧就會較細翻咧隻鬼嘅 size 啦，同埋咧個糖嘅 size 嘅。咁較翻同個碗仔差唔多大咧就可以噶啦。最後你會見到咧喺我哋嘅示範入邊啦，同埋我哋咧嘅布，我哋嘅示範入邊咧係會有個背景啦。如果大家想加背景嘅話咧，咁咧就可以喺隔離有個 Choose a Backdrop 嘅，撳一撳，我哋就好多唔同嘅 backdrop 啦。咁大家就可以揀一揀。咁阿 Sir 呢度咧就揀翻 Night City 啦，揀翻我哋啱啱嗰個。同埋咧，大家會留意到咧，最後尾咧會有個玩完嘅背景啦。咁呢個位置咧喺 Scratch 入邊係未有嘅，咁所以咧大家咧就可以撳上去啦，然後跟住咧我哋就會有一個自己整背景嘅掣嘅 Paint 呢個。但係咧，大家咧就可以首先咧將個背景咧由做黑色先啦。咁呢個時候咧，阿 Sir 咧就會用一個長方形嘅框框框住咗成個 backdrop 先嘅，然後就打字啦，咁就可以輸入翻 Game Over，然後將佢變咗做白色。要轉做白色咧，可以將 saturation 變做0啦，然後將 brightness 咧變做最大，然後拉大佢放喺中間，咁就 OK 噶啦。咁喺呢度咧就會見到咧有3個場景嘅，一個本身白色嗰個啦，Night City 啦，我哋玩嘅場景啦，同埋 Backdrop 2啦，我哋自己整嘅場景嘅呢個位置，都係俾少少時間大家整啦。
咁如果大家整唔切嘅話咧，大家亦可以留意翻咧，我哋咧係會有錄像嘅，咁就有個課堂重溫啦，大家亦可以咧去睇翻相對應嘅部分咧，去試下跟住整翻嘅。如果同學仔有任何嘅問題咧需要問嘅話咧，亦可以喺 chat room 度咧去話俾我知啦，咁我會喺得閒嘅時間咧就會回答翻大家嘅問題嘅。喺呢個位置啦，我哋就會繼續做噶啦。咁而家咧，我哋咧嘅 Scratch 嘅場景入邊咧，應該有幾樣嘢嘅。第一樣嘢咧，如果我哋撳入 Stage 嗰度位置啦，我會發現咧有我哋玩嘅背景啦，同埋 Game Over 嘅背景。然後咧，我哋會有三個唔同嘅角色嘅。咁呢個首先啦，我哋就會首先去整嗰個移動嗰個碗嘅程式嘅。咁大家咧可以揀翻咧喺程式入邊揀翻角色表列，揀翻個碗仔。揀完個碗仔之後咧，你會見到咧喺編程區咧上面咧會有個碗仔嘅樣仔嘅。咁呢個就代表你揀啱咗角色啦，同埋係一個啱嘅編程區嘅。咁以下咧就係個碗仔嘅編程啦，大家可以睇一睇嘅。咁當我哋程式開始嘅時候啦，我哋會 keep 住去重複以下嘅步驟嘅。咁我哋就會睇一睇啦，究竟咧呢兩個掣 left arrow 同埋 right arrow，即係左嘅方向鍵同埋右嘅方向鍵有冇俾人撳到啦？如果撳咗嘅話咧，我哋就會去移動翻個碗仔嘅。咁呢啲程式嘅方法咧，究竟喺邊度揾呢？咁大家會見到啦，呢啲程式嘅方法咧有佢唔同嘅顏色嘅。咁大家就可以跟翻呢啲顏色啦，去揾翻相對應咧喺唔同位置嘅。例如深藍色呢一個啦，咁 motion 啦，你會見到呢個深藍色嘅嘢啦。咁喺下面咧就會揾到咧 change x by 幾多嘅。咁呢個位置啦，如果 change x by 負數嘅數字咧，就會向左喐嘅。如果係右手邊向右喐嘅話咧，就會係 change x by 正數嘅。呢度大家就可以揀啦，唔同嘅數字啦。咁如果大家想咧細微啲嘅操作咧，可以將佢咧變做減5啦，將數字咧變做細啲嘅。咁個效果咧，撳一下咧就會喐細啲嘅。咁大家可以自己設計翻你嘅數字啦。咁旗仔呢個黃色咧就係 event 啦，control 嘅 forever 同埋 if then 嘅話咧就會喺 control forever 啦，同埋 if then。咁呢個位置咧同大家去介紹翻啦。如果咧佢拉出嚟嘅時候，你會見到咧呢個位置咧係空咗嘅。咁大家咧就可以咁 send 成呢個位置啦，咁去將相對應嘅積木咧去放翻入邊嘅。例如呢個位置 key 即係邊個掣啦，俾人撳咗，拉過嚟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相對嘅位置咧，而家係 highlight 咗咧有個白色框框嘅。咁當你有白色框框咧放落去嘅時候咧，佢就會黐入去噶啦。咁就大家就可以揀翻相對應嘅鍵盤嘅掣。如果大家想用 WASD 去控制嘅話咧，就可以揀翻 A 掣啊，或者 D 掣嘅。但係呢度簡單啲啦，我哋就可以用左右掣嘅。咁如果大家有啲唔想要嘅積木咧，大家亦可以咁樣抌翻走啦。最後 motion 呢個位置咧，記住啦，同學仔記住要用 change x by 啦，唔好撳 set x 啊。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出事噶啦。呢個拉過嚟咧，佢就會彈起咗嘅，放咗一個位置俾你放入去嘅。咁同時間咧，呢個位置放入去咧，咁樣嘅時候咧，佢就會黐入去噶啦。咁記住啦，呢一部分嘅編程咧，要喺碗仔嘅位置去做嘅。咁大家做完呢一個部分之後咧，
就可以咧試一試啦。究竟個碗仔而家咧係喐唔喐到嘅喎？當你撳左右鍵或者你揀咗嘅掣嘅時候咧，佢就會自己喐噶啦。咁俾多次大家去睇一睇個示範嘅程式啦。咁然後咧，我哋咧做完個碗仔之後咧，就會做鬼同埋做糖嘅編程噶啦。咁鬼同糖嘅編程呢個位置咧就有少少複雜嘅，咁所以咧聽咗阿 Sir 講咧，然後跟住一齊做啊。咁咧鬼同埋糖嘅部分咧就有啲特別嘅，呢個位置咧你會見到咧，其實咧鬼同埋糖咧係會隨機出現喺熒幕嘅最上方，然後同時間向下行嘅。咁然後咧，如果咧喺個碗仔咧接到粒糖或者接到隻鬼嘅時候咧，就會相對應做翻加分同埋減分嘅動作嘅。咁接到嘅時候咧，就其實等於啦個碗仔撞到隻鬼，或者個糖撞到個碗仔個噃。咁所以一陣間咧，我就用翻相對應嘅部分啦，例如咧，if 嗰個角色係 touching 某一樣嘢嘅時候，咁就會做某啲嘢嘅。咁首先啦，我哋就會做咗糖嗰個編程先嘅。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跟住我嘅部分一齊做啊。咁呢個時候啦，首先啦，我哋會製造咗兩個唔同嘅變數先嘅。喺舞台區嘅左手邊咧，大家會見到咧有個 score 啦，同埋有個 time 嘅變數嘅。咁我哋首先會整咗呢兩個變數先啦，去俾我哋編程嘅時候比較簡單嘅。咁變數啦，variables 啊，就係一個喺我哋如果需要儲存一啲數值喺我哋嘅編程入邊啦，喺電腦入邊嘅時候咧，所需要到我哋所謂叫做櫃桶仔嘅嘢啦。咁變數就可以俾我哋咧去喺程式嘅運行期間咧，去嘗試去睇翻究竟咧喺嗰一刻咧嘅唔同嘅數字係咩嘅喎。例如喺嗰一刻咧嘅數嘅時間係幾多啦，嗰一刻咧嘅分數咧係幾多個噃。咁變數啦，我哋有唔同嘅用處啦，我哋可以更改變數啦，我哋可以整一個變數入去啦，將佢完全更改，或者可以變佢嘅變數啦去進行計算嘅。最後尾我哋嘅可以抽取翻變數入邊嘅數字出嚟用啦，咁去睇翻咧究竟我哋嗰一刻咧個數字係咩嚟嘅噃？咁如何喺 Scratch 嘅平台去加入變數咧？咁我哋攞個空白嘅去示範啦。我哋可以撳一撳去 Variables。當你撳到 Variables 嘅時候咧，如果本身個程式入邊係冇任何變數嘅話咧，你會淨係見到咧 My Variable 呢一個嘅。喺我哋嘅程式入邊啦，我哋需要整兩個變數嘅。第一個係分數，第二個係時間。點樣整咧？我哋就可以撳一個 Make Variable。喺做 make variables 嘅時候咧，我哋要揀 for all sprites 嘅呢個位置。咁首先我哋整時間啦，我哋可以打 time。撳完 OK 之後咧，你會見到咧係舞台區嘅左上角呢度會出現一個 time 嘅一個計時啦，或者我哋叫做一個版面啦。同時間喺左手邊喺編程區入邊咧，喺代碼區入邊咧，代碼區啦，喺代碼區入邊咧係會多咗個 time 嘅一個積木喺度嘅，我哋可以將佢拉出嚟嘅，見到佢會多咗個積木喺度嘅。咁除咗時間之外咧，我哋要整到個 score 嘅，score 一樣咧都揀緊 for all，咁 OK，咁我哋就會見到喺唔同嘅角色上面咧，都會有唔同嘅，都會有一樣嘅變數嘅積木喺度嘅。
咁呢度咧，首先我哋就整咗個代碼，個代數先啦，喺 variable 嘅位置去整咗個代數先。整完呢個變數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去整其他嘅程式啦。我哋揀翻糖呢個位置，糖呢個位置。咁如果大家揀錯咗嘅話咧，例如我做個示範啦，喺呢個位置咧，我喺碗仔嗰度加個代碼喺度，加個積木喺度。咁你會見到咧，如果我去到其他嘅角色上面咧，佢係會冇咗嗰個積木嘅。咁所以大家咧要記住啦，如果你拉積木嘅時候咧，必須要 check 一 check 咧，究竟你係咪做緊揀咗啱嘅角色去做嗰個編程。咁揀翻糖呢個位置啦，糖呢個位置咧，我哋有兩樣要做嘅。咁我同大家分析下究竟我哋要做啲咩先啦。咁第一個編程部分咧，就係做一個移動嘅部分嘅。呢一邊比較多藍色嘅部分咧，就係俾佢喐嘅。咁我哋首先會整咗移動嘅部分先啦。咁講一講大家呢一個移動嘅原理先嘅。咁首先啦，我哋撳一撳棋仔啦，大家會發現咧，當佢落到最底或者掂到嘅時候咧，佢就會將佢嗰個角色咧放翻去最頂頂嘅，佢就會放翻去最頂頂嘅。掂到最底或者掂到個碗仔嘅時候，佢就會掂翻去最頂。而且佢每次上去嘅時候咧，個位置都唔同㗎喎。咁呢個位置究竟點做嘅咧？咁咧，我哋就可以咧將我哋嘅角色啦，去放喺一個隨機嘅位置。放完一個隨機嘅位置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佢放翻喺最頂嘅位置。咁如果我哋要調整角色嘅高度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用 Y 軸啦，Y 嘅數字，Y axis 咧去進行一個移動嘅。咁呢個位置啦，大家咧可以幫我揀咗糖先啦，然後跟住試下幫我將咧嗰粒糖咧，去將佢移動咧去到螢光幕較上方嘅位置。大家就會見到咧喺呢個位置咧，呢個數字咧係會跟埋一齊改嘅。咁大家就可以揀翻啦。如果需要大家改個高度嘅話咧，就可以將個高度改翻喺你覺得咧需要用嘅位置。例如，如果你想咧將個糖啦或者個櫃啦開始嘅位置咧唔使要咁高嘅，可能喺呢個位置開始都得嘅話咧，咁就可以睇翻喺呢個位置佢嘅 y-axis 嘅數字係幾多，然後跟翻去改嘅。咁喺示範入邊咧，我哋就會將 y 咧改做180嘅，咁個效果咧大約咧就會喺呢個位置開始嘅我哋。同時間大家亦可以咧喺呢度直接輸入個數字啦，去睇翻咧究竟咧佢大約嘅高度會喺邊個位置嘅。咁首先啦，我哋就會將一開始撳開始個程式嘅時候咧，就會將呢一個糖放喺隨機嘅位置，然後將佢嘅高度放翻喺我哋想要嘅高度，例如180度啦，唔係180嘅位置。然後咧開始嘅時候做咗呢個動作之後咧，我哋就會喺程式開始咗初始化之後咧，就會進行後面移動一部分嘅啦。咁我哋就可以喺 Control 嘅位置揀翻 Forever 重複無限次，放喺下面，然後跟住進行下面移動嘅編程嘅。咁喺粒糖啊，喺個程式運行嘅時候咧，粒糖就會 keep 住向下跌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 Change Y 將佢嘅高度 keep 住減數，keep 住減五，keep 住減五嘅。咁咧，佢就會做到呢個效果嘅。粒糖咧就會喺撳完之後咧，佢就 keep 住向下跌嘅。
咁咧向下跌嘅時候咧，我哋亦要睇翻佢會唔會跌咗落街嘅喎。咁如果佢跌咗落去最底嘅位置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想將佢放去第二個隨機嘅位置，然後跟住將佢放翻最頂，好似我哋一開始程式開始嘅時候嘅效果嘅。咁我哋就可以將程式嘅一開始嘅部分啦，呢個位置啦，左鍵咁 duplicate，撳完之後咧，我哋就會多一個新嘅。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放喺個 if 頂嘅位置啦，呢個位置。然後我哋就可以喺 operators 去揾翻咧，我哋咧點樣去比較究竟嗰一刻咧嘅數字咧，我哋需唔需要將佢放翻上去嗰噃？喺呢個位置啦，大家可以幫我拉一個小於嘅符號出嚟，放喺 if 頂嘅位置，更改翻個數字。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呢個位置咧，我會將佢改咗170嘅。大家可以試下睇下咧，究竟放到落去最底嘅時候係幾多啦？佢更改翻個數字嘅，因為有機會咧，你揀嘅圖案啦或者大細咧，可能需要更改嘅數字都唔定嘅。咁大家就可以睇翻啦。如果佢落到去咧呢個時候咧嘅數字係幾多嘅？最後呢一個位置空白嘅位置咧，我哋要對比咧係佢嘅 y position，佢 y axis 嘅 position 嘅。喺 motion 嘅位置咧，我哋就可以揾到我哋要攞翻呢一個角色嘅 y position 出嚟，拉翻出嚟放翻喺相對嘅位置。If 呢個角色嘅 y position 係細過-170嘅話咧，咁我哋就進行翻將佢放喺一個隨機嘅位置，然後咧將 y 將佢嘅高度改翻做180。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哋撳掣咧，佢就會做到呢個效果噶啦。粒糖咧就會跌落去，去到最底嘅時候咧就會升翻上去噶啦。呢個部分咧，大家亦可以咧幫我咧去 duplicate，將佢放喺軌嘅位置。或者咧係用鍵盤上面嘅 command，如果用緊係 Mac OS 嘅話咧，就可以用 command C 啦，同埋 command V 嘅組合咧，去幫我咧去喐過去嘅。如果用緊 Window 嘅話咧，咁就可以用 Control C 同 Control V copy and paste 嘅呢個動作嘅。咁而家咧，大家咧應該咧就會喺軌啦，同埋喺糖嗰度咧，都整到呢一個喺左邊呢個部分嘅編程噶啦。咁然後大家咧去嘗試去喐佢嘅時候咧，嘗試去啟動程式嘅時候，你哋就會見到咧，兩個角色咧都係會咧跌到落最底嘅時候咧，就會自己彈翻起身嘅。咁做完呢個部分之後咧，我哋就會開始去做計分同埋掂到個碗仔嘅一個重置嘅部分啦。咁大家會發現啦，喺我哋計分嘅步驟嘅時候咧，我哋有一樣嘢要做嘅。每次我哋撳棋仔嘅時候咧，佢嘅分數咧，其實應該咧係要轉翻做零嘅喎。咁如果唔係咧，一開始咧遊戲咧開始嘅時候咧係唔應該會有分數噶嘛。咁如果咧一開始咧已經-2或者已經有其他嘅分數咧，就會好奇怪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喺編程嘅部分咧，喺棋仔被點擊時，即係程式開始嘅時候咧，
我哋就要將呢一個變數，一個分數嘅變數咧，將佢變翻做零先嘅。咁點樣做咧？喺 variables 嘅位置啦，我哋就會有 set my variable to zero 嘅。咁我哋就可以將佢拉翻出嚟呢個積木。拉出嚟嘅時候咧，下面你會見到咧有個箭嘴，撳完之後咧，我哋可以揀唔同嘅 variables 嘅。咁呢個位置幫我揀翻 score 分數，放翻上去，將佢改做零就可以噶啦。咁咧就可以喺程式嘅開始時候咧，就將個分數變翻做零先。咁將佢變翻做零之後咧，我哋下一個步驟咧就要繼續去計翻個分數啦。咁當本身嘅程式咧做嘅嘢咧就係當個碗仔掂到個糖嘅時候咧，佢就會加分嘅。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要加個重複無限次啦，forever loop 啦。咁然後跟住咧，我哋就要去偵測究竟咧個碗仔有冇掂到粒糖，或者粒糖有冇掂到個碗仔個噃。呢個位置咧，大家咧就可以喺 control if 頂，然後咧喺 sensing 嘅位置，啱啱咧我哋咧去控制嗰個碗仔左右移動嘅位置啦。咁佢要揀翻 touching 拉出嚟，放喺呢個位置。揀翻我哋要掂到啲乜嘢，而家係揀緊糖嘅角色啦，咁所以粒糖掂到個碗仔嘅時候，粒糖掂到個碗仔嘅時候，我哋就會將個數字用 change 啊，將個數字更改，唔係設置為係更改，將佢 change by one，將佢加一。change by 呢個動作咧，就會喺當前嘅數字進行更改嘅，例如加數、減數咁樣樣。如果呢個係正數嘅話咧，就會進行加數啦；如果係負數嘅咧，負數嘅話咧，就會進行減數嘅。呢度揀翻 score，change score by 一呢個位置。好啦，當掂到個碗仔嘅時候，佢就會加分。加完分嘅時候咧，因為咧個碗仔已經接到粒糖啦，咁所以粒糖咧係應該要放翻喺熒幕嘅最上方嘅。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攞翻啱啱我哋 go to random position set y to 180，將佢粒糖放翻一個隨機位置，然後放喺最頂嘅部分呢個位置啦，我哋就可以撳翻 duplicate 咁樣去放翻上去嘅。呢個部分咧就係應該大家做緊嘅位置。然後如果大家想個程式再靚啲嘅話咧，就可以去加翻一個聲音俾佢個噃。例如如果你接到粒糖嘅時候咧，就會出現某一種聲音呢個位置。咁我哋就可以喺 sound play sound，唔好 play sound until done 啊，記住揀 play sound。如果你揀咗 play sound until done 嘅話咧，佢就會將個音樂咧，將個聲效咧播晒之後先做下面嘅嘢咧，咁就會出現 bug 噶啦。play sound，大家可以揀翻大家想要嘅聲啦。咁如果大家咧去揀咗啲唔係屬於 Scratch 平台本身有嘅聲效嘅本身有嘅圖案嘅話咧，咁大家有機會咧需要自己去錄音嘅。咁呢個阿 Sir 就唔進行錄音住啦，咁大家就可以自己試一試。咁當程式開始嘅時候啦，咁首先就將個數字將個分數轉翻做零先嘅。咁啊開始之後咧，就 keep 住重複呢樣嘢，去偵測究竟咧當前嘅角色有冇掂到個碗仔。如果掂到個碗仔接到嘅話咧，
就會有個星號出現啦，將個分數加一，如果係糖嘅話，然後咧就會將相對應嘅角色咧放翻喺最頂嘅位置，係咪一個從隨機嘅位置，然後將佢放到最頂。咁咧糖咧同埋鬼嘅編程咧其實差唔多嘅，咁所以大家咧亦可以咧用複製貼上嘅方式咧去將佢咧去喐過去咧鬼嘅位置。但係有少少嘢要改嘅，咁就大家可以跟住我做啊。咁喺糖嘅編程入邊啦，我哋咧分數嘅改變咧係加一嘅，因為接到糖會加分啊嘛。但係咧我哋接到鬼嘅話咧係需要減分嘅喎。咁所以咧喺複製到過去嘅時候咧，記住大家要將個分數變做-1。當個鬼掂到個碗仔嘅時候，需要將個分數減一，而掂到糖嘅時候係加一。咁呢個時候做到咧嘅效果咧，就會做到呢個樣嘅啦。鬼嘅話咧就會減一啦，糖嘅話咧就會加一嘅。咁大家咧如果要調整個音效嘅話咧，大家咧就可以喺呢個位置去做嘅。大家亦可以喺 Scratch 嘅平台咧去揀自己嘅聲效啦。咁入邊有好多個唔同嘅聲效嘅。揀完之後咧，咁咧就可以喺相對應嘅角色入邊用翻噶啦。嗱，呢個位置啦，我揀個 voice 做呢個。咁咧，咁喺鬼嘅呢個程式入邊咧，我就可以揀呢個啦。咁佢就變咗做咁樣樣噶啦，咁樣樣噶啦。咁呢個位置啦，我哋做咗咧個碗仔識喐啦，啲角色識跌落嚟，同埋識計分啦。最後咧，我哋仲有計時嘅部分嘅，計時嘅部分究竟點樣做嘅咧？呢個位置就特別少少啦，我哋需要撳對 stage 嘅位置，stage 嘅位置。咁除咗咧，我哋嘅角色可以編程之外咧，我哋其實個背景都可以編程噶喎。咁但係背景嘅編程咧，我哋就唔係逐個逐個背景編程嘅，係整體嘅背景編程嘅。咁背景咧，我哋就會負責翻時間控制啦，同埋當完結嘅時候轉做唔同嘅背景部分嘅。喺呢個位置啦，我哋揀咗 stage 先啦，然後跟住咧需要大家咧去幫我改一改名嘅 backdrop stage 嘅時候撳完之後咧，我哋上面有揀 backdrop 嘅。大家可以喺上面 costume 嘅位置咧揀翻相對應咧我哋嘅背景啦，例如喺空白嘅位置，我哋揀翻 stage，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唔要嘅背景改咗佢啦。Game Night City 啦，同埋 Game Over 嘅。咁改完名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更加容易咁樣去知道究竟我當前想要啲咩嘅背景，或者個背景我哋要轉做邊個背景噶噃。呢個位置 Costume，然後撳翻去編程嘅部分啦。咁我哋一開始咧嘅程式咧，我哋需要喺程式開始嘅時候咧，個旗仔撳咗嘅時候咧，我哋將本身個背景轉翻做我哋遊戲嘅背景嘅。咁大家就可以揾翻啦，遊戲嘅背景係邊一個？例如喺呢一度咧，我就用咗 Night City 嘅背景啦。咁大家如果咧係改咗其他用緊其他背景嘅話咧，你可以自己去揀翻嘅。Switch backdrop to Night City 喺邊度揾咧？Logs 下一個步驟咧，我就會將時間將佢轉做10。
咁如果大家想呢個程式嘅遊玩時間比較長呢，亦可以喺度改啦。咁呢度呢係10秒嘅意思。咁如果大家想揾1分鐘嘅話呢，亦可以咁樣做嘅。跟住啦，我哋就會做一個重複，直至到某個條件達成嘅情況。我哋會將下面呢一個位置重複到去到 time 呢個數字等於零嘅時候。咁咧喺 time 未等於零嘅時候咧，我哋就做啲乜嘢咧？喺 time 未等於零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叫個程式首先幫我等住1秒先。喺 operators 嘅時候咧，位置咧就可以揾翻呢個對比呢個比較嘅一個積目啦。當時間等於零之前，當時間等於零之前，我哋會叫個程式首先等一等1秒喺 control 嘅位置，wait 1 second，然後我哋就會喺 variables 嘅位置揾翻時間一個，我哋會將個時間減一，每等1秒我哋就會將個時間減一。當個時間扣到去到零嘅時候，倒數到零嘅時候會做啲乜嘢呢？我哋就會將個背景將佢變翻做 game over 嘅背景，即係完結嘅背景。最後我哋會喺 control 嘅位置咧，去停止晒成個嘅程式嘅 stop all control 碌到最底，碌到落少少，我會見到有 stop all 呢一個嘅，拉過嚟放喺最底。因為程式嘅停止啦，大家會見到咧，下面咧係冇得放任何嘅積木噶啦，已經。咁大家亦可以咧喺中間咧加翻個聲效俾佢嘅。同樣地啦，好似啱啱咁講，如果大家想玩耐啲嘅話咧，亦可以喺呢個 time 嘅位置去更改個數字嘅。咁喺呢個程式入邊咧，而家嘅設定咧係一個秒數嘅設定嚟嘅。咁例如啦，如果我成日想玩20秒嘅話咧，咁就可以俾佢跟。咁咧記得啦，大家咧去整呢個程式嘅時候啦，change variables 呢個位置咧，一定要將佢變翻做時間先嘅。如果唔係，就好似阿 Sir 咁樣啦，啱啱開完之後咧，咦，點解個時間冇改過咧？原來係冇改到個 variables，冇揀到個 variables 嘅，咁佢就可以運行到噶啦。咁你會見到咧，佢 keep 住倒數嘅。咁大家整完之後啦，咁咧上面咧會有個全螢幕嘅效果嘅，大家就可以喺呢個位置咧去試玩嘅，睇下大家做唔做到想要嘅效果啦。咁最後尾啦，就俾大家咧去睇翻咧，重溫翻咧究竟咧唔同嘅編碼係點樣樣嘅。咁呢度咧就係移動嗰個碗仔嘅編碼。當正式開始嘅時候咧，佢就會 keep 住去睇究竟咧電腦上面咧嘅左鍵同右鍵有冇俾人撳到。如果撳咗嘅話咧，就去移動翻個碗仔嘅。鬼同埋糖嘅程式差唔多嘅。首先睇咗糖先啦。咁當程式開始嘅時候啦，移動嘅部分做啲乜嘢咧？首先將佢放喺一個隨機嘅位置，將佢嘅位置同時間升到最高，然後咧將佢 keep 住跌落嚟。如果佢跌到落去最低嘅位置嘅時候咧，就會將佢放翻喺隨機位置啦，然後放翻最高嘅。當佢完成咗移動嘅部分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做分數計算嘅部分嘅啦。
首先啦，將個分數咧變翻做零先嘅，喺開始嘅時候。開始之後咧就會 keep 住去睇究竟佢有冇掂到個碗仔。如果掂到個碗仔咧，會播放一個聲效啦。大家可以自己自定義嗰個聲效係乜嘢嚟嘅。然後咧，我哋就會將個數字加一或者減一，睇翻究竟你嗰個角色係個鬼啦，定係個糖仔嘅。如果接到糖嘅話咧，就會加一；接到咧個鬼咧，就會係減一嘅。最後尾咧，因為接到個糖啦，同埋接到隻鬼之後咧，我哋就會將相對應嘅角色將佢放翻喺一個隨機位置，將數升到最高。呢個咧就係糖同埋鬼嘅示範編程啦。咁最後啦，大家咧可以咧將大家嘅成品咧，就可以咧將佢 share 翻啦，copy 翻條 link 咧，去嘗試分享俾我哋啦。咁咪參加個小比賽咧，去贏獎品嘅。咁點樣去 share 條 link 咧？咁大家就可以翻去工具列嘅位置，幫我改完個名之後咧，就可以撳 share。撳完 share 之後啦，咁咧就可以揀一個 thumbnail 啦，揀一個 cover，揀一個封面嘅。如果你想改嘅話咧，就可以 set thumbnail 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咁 share，proceed with share。好啦，當你撳到見到綠色呢個畫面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撳 copy link，咁我就有條 link 喺度嘅，撳一撳 copy。然後咧，而家咧阿 Sir 咧就會喺我哋嘅 chat room 去俾條連結你嘅。呢個咧就係 Facebook 嘅連結嚟嘅，咁大家咧就可以喺翻 Facebook 上面咧喺留言區咧就去分享翻大家嘅作品。如果大家咧揾到我哋嘅 IG 嘅話咧，都可以喺 IG 揾翻個 post 啊，然後跟住將個連結放翻上去嘅。咁今日嘅 Scratch 嘅線上工作坊咧嘅萬聖節接糖遊戲咧就差唔多啦。咁咧今日嘅活動咧係有錄影嘅，咁所以大家咧稍後咧都可以去睇翻個錄像啦，去揾翻相對嘅位置咧，去揾翻唔同嘅程式嘅示範啦，去睇一睇究竟咧個程式係點樣整嘅。同時間咧，亦鼓勵大家咧完成咗之後咧，就可以分享翻大家嘅作品啦。同時間亦可以去改下咧啲樣啊，改下啲聲效咧，去俾佢咧更加適合咧自己創作嘅。最係啊，後咧就可以分享翻喺嗰個網上平台上面咧，就俾佢哋大家，我哋可以去做一個小比賽啦，去有機會贏到獎品嘅。而家啱啱有同學有嘢問啊？係啊，請問一下咧，可以喺邊度睇翻條片啊？睇翻片嘅話咧，稍後咧就應該會喺啱啱嗰個網上平台嗰度咧去揾到嘅，咁大家可以去揾翻啦。咁啱啱個連結入邊咧，喺 chat room 嘅連結咧就會去到Husky Steam Lab 入邊嘅連結嘅。如果大家想揾 Instagram 嘅話咧，等我一陣啊。大家亦可以去揾翻呢一個嘅連結嘅。咁上面咧都有個 post 俾大家啦，去放翻自己嘅作品啦。
咁咧，如果大家咧揾唔到咧誒嗰個重溫嘅短片嘅話咧，咁亦可以去 DM